你一嚟到咧啲市場咧係咪啊？證明啲家庭主婦係咁買啊啦，多人同埋啲雨好似越嚟越大喎。我哋翻去架車度啦，好嘛？哇！多人。同個市內最高。哇！你一招牌都寫明説話俾你知，最高。係。而且一蝦仲有春嗰啲喎，伊麵。哇！巨多嘅伊麵。哇9蚊一碟。咁蝦咧就開咗邊嘅。呢個係今日整嘅蛋糕啊！中間紅色嗰啲係咩㗎？火龍果。火龍果唔會出水咩？有一陣白色嘅，唔知咩嘢。椰奶整嘅嗰個凍。即係椰奶布丁。中間白色嗰一層，椰奶布丁啊！下邊就火龍果，咁啊個底係上邊就芒果，朱古力味嘅個底係。下邊個底係好似Tiramisu 味嘅。差唔多，因為冇加咁多朱古力。哦。哇！呢度好睇啊！哦，上邊仲有好多芒果碎。好正喎！係咯，但係食飯食到好飽嘅。冇人間食。陣間肚餓食，或者聽朝早餐食晒佢咯。嚇！哇！呢個都唔係好好，佢係攞嚟整爛嘅。而家就切蛋糕，哇！切咁大嚿啊，我食唔到喎。唔係俾你嘅。佢俾個同學食㗎。哎呀！佢個同學就住喺佢隔離。哎呀！嗰個肥妹啊！唔係啊！哇！呢個盒買咗好多年㗎咯喎。唉，有過期嘅咩？呢啲嘢？唔知啊。神嘅。嗰啲黑色一粒係咩？豬豬。仲有豬豬。朱古力味嘅酒。冇啦。好。靚啊！觀眾啊，好耐冇見咁啊，我都好耐冇拍過片啊。今日咧係星期一嚟嘅，對上一次拍片咧星期五、星期六日咧，因為天氣實在太凍啦，我哋冇出去啊。咁原先今朝早咧，我就諗住去佛山祖廟睇嗰個叫咩話？睇飄色北帝誕嘅。咁啊，由於咧今朝個女咧就琴晚搞蛋糕搞得太開心啦。咁啊瞓晏咗啊，揸車送佢翻學嘅，咁啊唔去啊，咁啊好翻到公司一睇，哇！嗰個祖廟落雨，嗰笪地濕晒，好彩冇去嘅，幾好睇都冇用啊！咁咧今日咧就而家情況係咁嘅，因為屋企咧冇乜餸啊，就必須要嚟買啲，咁啊所以咧就又係陳家祠咯。有諗過去北京路嘅我哋咧都係作罷啦啊！好啦，冇個北京路可以去下，哇！凍到而家得8度啫。我好耐唔想出嚟嘅。係啊，因為如果唔係屋企冇餸咧，唉。買又唔係因。未至於嚇，行下啦，喐下啦，喐下先啦。我哋清明飯店都得㗎，不過而家先買咗餸先嚇。可以啊。係啊，清明飯店都得，趁凍凍地嚇，又嚟呢度。飯店係食清平雞嘅。係清明飯店咪食清平雞，呢度啊茶餐廳。咁啊前邊呢係牛肉火鍋，咁啊呢度又多嘢食啊嚇，都唔係第一次講㗎啦嚇。喺以前最初咧，我哋諗唔到咧就係上下九嘅，或者永慶坊，大家發唔發現我哋少咗嗰度好多啊？但係嚟呢度又方便，架車又停喺度啊，得買完餸揸車又得，你中意唔揸車又得，唉幾好嘅。新嘅鋪頭賣麵包鋪，跟住川菜呢啲一路開住㗎啦，雪糕店同埋喺呢條巷啊先多嘢食啊！呢條巷一路行過去先多嘢食，不過落雨可能係冇乜人嘅啫。哇！又翻到唔係啊，聽日就好翻啦啲天氣。係啊，聽日係4月1號啊嚇。煙廠。呢度就係以前嘅煙廠啊。叫煙廠。咁另外咧，呢度啊原來咧前面個唐人館嗰3個字嗰度咧，原來咧係會有啲明星嚟開演唱會㗎。譬如話遲啲就會啊張繼聰嚟開演唱會啦咁咯。係啊。仲有健身室添啊嘛，又或者剪頭髮嗱，嗰班人咧坐喺度飲個咖啡，我買過一次啊，幾好飲㗎。係啊，最衰你飲咗瞓唔着覺，幾好飲㗎，我飲過。唉，唔好啦，唔好啦。呢度就係行去買餸嗰條路咯。咁同阿姨一齊去買餸，阿姨行過就係佢又唔係嚟牛肉火鍋嘅。咁嗱，你話如果天氣好啲嗬，坐喺呢度半戶外牛肉火鍋好過癮㗎。
牛火鍋都得㗎，我哋今晚又或者呢度仲有個雞煲。嗱，你睇嗰啲煙咁樣飄下飄下，你係想食㗎啦。前邊仲有一間，唔知而家仲有冇做特價嗰個生蠔火鍋。可以啊，雞佬。啊嗱，佢咁噶嘛，雖然佢唔係用炭，係咪凍冰冰最好㗎啦，係咪？個湯底好香啊嚇！大家睇下我個嘴噴啲煙就知道，其實真係好鬼凍啊！哎呀，係啊，又未至於。嚟嘅啲天氣。係啊，呢個排啲天氣好凍。突然間又變到啊！其實我喺開平嗰個東匯城對面，哇！熱到我啊！熱到幾辛苦啊！嗰日爭啲以為自己會中暑啊！咁咪點解我會咁多喺架車度拍攝就係咁解啫嘛？好彩嗰個 camera 可以拍攝得到，跟住而家突然間凍咗咁多，真係唔係800蚊啊？你係要限量啊，佢俾個額你先得㗎。係啊，我哋停得耐啊，所以先至有額度㗎咋。係再下一次就800蚊咯。或者咧就1200蚊一交，就交半年，就送3個月咁嘅。我哋去嗰度買餸啊嚇，買啲餸翻屋企，買啲水果咁樣。凍冰冰，買完水果就過嚟呢度食飯咯。係嗰種咧好細粒嗰啲魚啊，佢唔係好大粒嗰啲魚啊，呢啲魚最鬼凍啊！要叫我出嚟。佢瞓咗3日，就係呢同一個姿勢。講嘢唔係咩？咁你唔喺屋企，你係咁嘅啦，放假。你可以喺個廳度行下跑下，又或者掉下垃圾啊咁嗰啲咯。你好似講到我喺屋企瞓喎。面就市場啦，我哋去市場買餸嚇。咁啊，因為天氣實在太凍咧，所以條街感覺上冇乜人。不過而家都係5點鐘啫嚇。大家如果翻到嚟呢度嘅話咧，記住陳家祠地鐵站。邊個出口出嚟都冇問題 ，A 出口 B 出口都 OK 嘅。我出到嚟之後咧，就去另外對面，大家睇唔到銀記嗰度咧，又係食腸粉。如果你作為一個遊客嘅咧，我就建議你既然都嚟到，不如試一試咯。當然啦，眾說紛紜都有話有好有唔好。咁但係如果你係作為一個遊客嘅話咧，我覺得就不妨啦嚇。呢一個星期咧就係內地啊呢個清明節假期啊，星期5開始休息，5、6日3日連休咁樣嘅。咁有啲家庭咧佢就會選擇喺正日去行清嘅。咁但係咧其實我哋屋企咧就好少會咁㗎。又或者係嗰幾日啦嚇。我哋咧通常咧就即係要就翻啲姑姐啊、阿叔啊嗰啲咧，通常去到5一節之前先至去行清。咁當然仲要睇天氣咧，呢啲就未必會買住㗎啦。咁同埋咧，我哋嚟到咧都唔會買行清嗰啲嘢嘅。反而有時候咧，之前去拜阿婆阿公咧，就我去買就有可能啦費事阿媽行嚟行去喺屋企嗰度。今日天氣凍咧，唔知會唔會有啲乜嘢餸又特別好賣嘅咧？不過其實今一次凍咧都唔會好多日嘅啫，過2日咧最高溫度又變翻30度嘅。老婆先頭講嘅係啱嘅。同埋咧一停咗雨咧，你就唔會覺得話好凍啊、好濕嗰種感覺咯。哇！脆肉丸翻去打邊爐好啊！因為真係天氣實在太凍啊，所以咧感覺上市場冇乜人。咁如果我哋係會開車嘅話，其實可以買多啲啊。仲有呢嗰條嘢咧，唔係攞去食嘅。啱先嗰個記得住嗰個咧，佢我唔知叫咩名啊。行清就要插住，或者有時候咧以前喺屋企啊門口咧有煤即係裝香嗰個東西咧，咁佢就會插一支落去㗎咯。而家就好少屋企會仲會係有得裝香呢樣嘢嘅，通常都係電子搞掂嘅啫。
早幾日啦，開平買嗰隻蝦底，呢度都實在比唔上。就算呢啲咁樣已經萬五油到賣唔到啊，都要15蚊。水果好多水果，2蚊喎。呢邊就9蚊3斤，其實拎得到㗎喎。但係佢哋而家咧都係用翻呢種紅色嘅燈，以前就唔會成日用嘅，有一段時間唔俾用㗎嘛。芒果啦，啱啦，係啊。有一排食得太多咧，周身唔聚財，而家就可以。早幾日咧，個女咧自己都買咗啲啊，去整嗰個蛋糕咧。呢個幾好啊，4蚊半一斤啊！我龍津路市場，大家睇下，就算係落雨咧，都好多人喎。之後我仲話冇乜人添，咁啊可能因為落雨就唔會話多到非常咁啦。嗱，清明就買蔗啦，3蚊一斤。諗下又再買多個雪梨啊，買2個。冇係喎，特別呢排啊，好最犀利嘅。2個半一斤3蚊。靚女嗰度係3蚊啫嘛。3個8。3.8，好易睇，抵唔抵買？3蚊8。上一集即係上次星期5嗰日咧，我哋咪去洲滿市場嘅，咪講過話都係龍津路市場抵買係有原因嘅，價錢。潺菜要斤一斤係嘛？潺菜就唔係成日食到。3個9啦，同埋阿姨都摘咗啲菜幾企理。9黃5蚊喎，係9黃5蚊。數呢度嚇。你1斤啊？俾半斤。嚟半斤賣緊5蚊嘅韭黃咯，抵買啊！潺菜加半斤嘅韭黃，咁啊韭黃係2蚊半啦，有5蚊一斤啊嘛，都6蚊8啫嘛嚇。韭黃咧以前好貴嘅，咁啊所以咧嗰啲雲吞麵店咧係唔係好捨得俾韭黃嘅咧，依家2蚊半嘅。不過當然有季節嘅原因。靚嘅菜心啊，天氣凍啊，菜心好食咯。菜心5蚊4一大捆，好多人喎，諗唔到咁多人喎都。咁同埋咧近期嘅流感啊都幾犀利啊，天氣反覆啊，一時凍啊一時熱，所以咪嚇5蚊一斤。日本啊80蚊啊呢嚿，哇！流感啊，阿姨係咪用現金啊？嗱，同埋阿姨啊，呢抽嘢就係先頭講嗰個啦。韭黃5蚊半裏邊，我哋先頭買5蚊。嗱，一嚟到咧啲市場咧，係咪啊？證明啲家庭主婦係咁買啊啦嚇，新鮮番茄，本地好啊。好香啊！你可以聞下，有陣番茄味，好香嘅。有番茄味。你聞下得，你落去聞下得嘅咧。聞過嗰啲。邊度㗎啲？開平嗰邊。開平。哦。兩個半。你隔離嗰邊啦。6蚊，5粒番茄啊！越行越多人添喎。先頭呢個番茄問下老細，佢咧就話喺我哋問佢邊度嚟啊？老闆咧就話開平嚟嘅。咁啊番禺嗰啲咧就已經未做㗎啦。咁啊開平咧就都算本地嘅，因為個零鐘頭就到啦。成日所講嘅唔係本地嗰啲啊，係外省運過嚟，即係最起碼湖南咁咪唔算本地咯，係嘛？佢可能因為要加啲保鮮劑啊，或者運送嘅時候催熟劑啊咁啊嘛。有馬蹄啊，斷粒賣嘅馬蹄都唔敢寫幾錢啊，老細。呢度應該唔會太貴嘅，同埋咧越嚟越多竹蔗後邊，終於見到批好嘅馬蹄啦。至於我哋係買紅蘿蔔。咩啊12份，哇，差唔多7歲咯喎。今日咧又可以氹到我老婆出嚟啊！之前咧頻道咧有啲人又喺度嚟帶節奏，內地叫帶節奏，即係嗰啲叫做造謠生事啊，話這樣那樣，佢都傻嘅。咁凍嘅天氣，你叫我老婆周圍同佢去拍嘢，俾人掂啦，到時凍鬼親佢唔得噶嘛。
哇！個女咧今朝就瞓晏咗，咁啊因為整蛋糕啊，唔知大家有冇睇影片開頭嗰個片段啊？就係個女自己整嗰啲蛋糕咯，週末喺屋企。越嚟越多人，同埋啲雨好似越嚟越大喎。我哋翻去架車度啦，好嗎？哇！多人。哇！三斤八斤啊，收個平賣啊！啊，又有蝦賣，你想買蝦？1斤啊！大生蠔7蚊一隻，5蚊一隻都有嘅。真係越嚟越多人喎，先頭可能咁啱嗰度睇得唔多人，接落嚟我哋會買啲麵啊，好耐未嚟過呢度啦。係啊，咁啊差唔多清明節啊有賣呢啲發糕啊，就通常好少會攞翻嚟食嘅。布拉有幾多斤？而家多咗啲品種咯，廣西河粉就幼啲嘅，左邊啊果條。哦，呢隻我都可以咯。哦，我哋而家買呢一種有袋裝住嘅。仲有布拉腸、純米腸粉，咁樣一袋咧都係5蚊嘅。明嘅叔叔咧，就攞個車仔嚟買餸咯。我哋咧就冇咁精明嘅，仲拎得到。再年紀再大啲拎唔到咧，就攞個車仔啦。咁另外仲有呢個咧，其實我哋都可以試下嘅嘉華，因為上一次試咧。可能啱疫情嗰陣啊，就表現不是太好咯，唔知而家點？斬料都得啊！再唔係咧，就喺呢度食一個餃子又得。以前啊，啲人啊，如果要食餃子咧，要自己包嘅。咁後來咧就出咗一個牌子，個牌子遲啲仲有個電影睇添。咁咧唔知大家有冇食過啦？我相信有嘅嚇。應該嗰個餃子都可以運得到去海外吧？應該可以啊！以前就要自己包，細個嗰陣，咁啊後尾慢慢咧就食嗰個急凍嘅餃子啦。咁多個急凍餃子咧，咁嗰隻咧就算比較貴嘅。咁另外咧當然亦都有平，譬如話海霸王咁啊平啊！我哋疫情嗰陣試過買咗好多擺喺屋企頂住檔先，到時樓都落唔到，咁點辦咧？咁啊嗰啲係叫平嘅。咁啊而家咧就多咗好多呢啲新鮮包，其實咧佢嗰啲餡啊都唔係現場剁嘅，佢係中央工廠搞好咁，然之後過嚟。你話佢係急凍嘅又未至於，但係你話包好先至拎嚟嘅咧，又冇咁新鮮。我哋通常都會中意買啲餃子，其實食起身都冇問題，即使攞到翻屋企擺咗段時間都好。咁當然有啲肉餡你可能覺得會肥啲咧啲肉，有啲可能覺得瘦啲啦，咁啊睇你自己點樣選擇咯。喺龍津路咧，亦都會有好多呢啲餃子鋪嘅。不過我自己咧都食過幾間，有啲人好中意，有啲就感覺一般，但係純粹係個人口味嘅啫。好似呢一間咁啊，其實都好火爆嘅同事。我哋實在買得多啊！呢度只不過其中一部分。龍津路市場就係咁好嘅啫，睇啱就買。以前咧咪都同大家講過話咧，如果佢冇明碼實價，我哋都唔會買。先頭嗰個潺菜，大家留唔留意到就冇明碼實價啦。咁我老婆問完價之後都話好似貴啲喎，咁佢話唔要咁多咯，唔使問價錢㗎。我哋唔中意去問價錢嘅，佢寫住就算8蚊都覺得啱就買㗎咯，係咪？唔啱咪唔買咯。啲同學仔啱啱放學。喺呢度過去文昌北路係咩小學咧？我都唔記得啦。人哋個個翻去係世界嘅。我阿嫲帶大嘅孫咧，就係識講粵語嘅。其實好多阿爸阿媽帶大嗰啲小朋友咧，唔係好講粵語。就算阿爸阿媽係講粵語都好啦，好奇怪嘅，因為會就佢啊嘛。其實咁唔好嘅。我哋咧個女咧好細個嘅時候咧，佢都係開始講普通話咧，因為佢啲同學仔係咁啊，你冇辦法㗎。咁我哋咪就翻到屋企同佢講粵語咯，即係最起碼佢講唔正啲音，都起碼識聽先啦。咁佢有啲字係讀錯嘅，
咁咪糾正佢咯，係啊，話俾你聽，哦唔係咁嘅。但係咧，啲小朋友佢哋自己之間咧，其實可能阿爺阿嫲、祖祖輩輩、阿婆阿公啊，就算唔係純廣州咧，都係大灣區噶嘛。咁但係咧，問題就嚟啦，因為啲同學仔講普通話啊嘛，咁佢自己咪會講普通話咯。哇，好大雨！呢度係有個全包嘅地方，大家睇到價錢啊嚇，1小時5蚊，我唔知佢所謂嘅細貴，哦上邊呢啲係細貴啦，8蚊一個鐘貴喎啊嚇，頂價嘅80蚊一日咯，咁啊睇你放幾耐咯。嗱，好似如果我哋咁樣，假如啊嚇，咁樣擺咗落去，呢啲餸如果唔係擺架車擺咗落去嘅話，咁啊起碼要個鐘貴啦，咁咪即係8蚊咯，啊2個鐘喎，我寧願拎住啦嚇。食多半邊雞好過啦，係咪？因為咧天氣凍啊，冇乜人啊，行大運又冇人，鰻魚又冇人，咁係5點幾鐘未開始食嘅啫。反而咖啡店就人多，平啊嘛，坐喺門口，幾開心。我哋放好啲行李啦，咁啊而家去食晚飯。去我哋都幾耐未去過嘅一間食為先啊，食姐煲嚇，咁啊唔好飲茶啦嚇，因為飲咗幾日茶啦，我已經。呢個停車場係好大嘅，佢可能咧政府係規定咗佢要有安排翻幾多停車場。前呢一個位置咧都係一個停車場嘅，就係爛地啦，類似嗰種咯。咁唔得噶嘛，咁啊所以咧就可能佢規定咗佢有幾多停車場，但係再往下邊挖咧，又係地鐵站，你邊個挖得到咧？佢係咪意思？咁啊只能咧做立體呢一種咯。咁啊可能政府係有補貼嘅，如果唔係咧喺市中心你又冇辦法做得到800蚊，即使你要我交半年，因為你個成本都喺度噶嘛，係咪先？即使你係限量都好，冇可能蝕噶嘛，係咪先？咁佢就係俾翻月租嘅客戶800蚊一次過交多幾個月錢咁樣嘅。咁我覺得都係政府補貼翻咯。咁如果大家翻到嚟呢度咧，你話食為先，會唔會舊啲咧？咁啊，其實咧你可以對斜對面嗰個陶陶居嗰度食嘅。咁佢唔係總店嗰個陶陶居，啲嘢食其實就應該係冇乜分別嘅啫。但係就肯定係冇總店咁有情懷咯嚇。連鎖式咯。去食啫煲咯。係，我哋去陶陶居咧就喺前邊嘅。咁如果要飲茶咧，又有幾個方案啦。喺呢度上去茶里二世，即係個麥當勞上邊咧，就我哋好中意嘅又一間茶點篇啦。嗰啲咧就要幾時咧？等到夏天啊，要涼冷氣嗰陣就入去坐嘅。再行前少少，大家睇唔到個麥當勞標誌嗰度咧？嗰度係新光城市廣場，又係有幾間餐廳都係唔錯嘅，粵菜嗰啲。不過就商場裏邊咯。要睇下大家習唔習慣，喜唔喜歡喺商場裏邊食晚飯啦。另外咧，大家睇唔睇到前邊我哋未去過㗎嚇？呢個酒店下邊咧，咪有個連鎖式嘅茶樓嘅，據說都好多人中意去飲茶。喺我哋屋企最近嘅茶樓咧，其實係佢，係啊，紫藥禮。但係好似唔係好平。過緊馬路啊，不講了。喺我哋講嗰個24小時茶樓咧，紫藥禮樓上咧咪有個怡致酒店嘅。咁啊，先頭我簡單睇咗下，大家估下幾錢？呢個地理位置係極街啊嚇，極街，因為咧有2條地鐵線路喺呢度，行都唔使行嗰種嘅。咁啊，樓下又有好多餐廳，又近陳家祠，大家估下幾錢？估下我今晚就要住，係啊，冇錯，500蚊啊，咁鬼貴嘅，仲未到交易會就已經咁貴，可能過節冇理由㗎。哇，遲啲仲滿晒添啊嚇！不過我認為，如果大家翻到嚟遊玩啊，唔知去邊度咧，其實沿住中山5、6、7路，基本上就錯唔到㗎啦。中山5、中山6、中山7，咁啊呢度咧係屬於中山7路，又有呢啲雙層巴士坐啊嚇，應該係淨係收2蚊嘅啫，呢種係。或者有外地菜食嘅胡辣湯啊，呢個係雲吞麵，都係胡辣湯。或者呢個係茶餐廳，
咁啊前邊咧仲有個食雲吞麵嘅，咁啊我哋咧就係前邊嗰度食晚飯咯，係啊綠色字嗰度。需要咧喺地鐵站行幾步啫，咁啊嚟到呢間就好老字號啊！老到係點咧？以前阿外公咧就住喺三元里啊，咁佢生日嘅時候咧就會同佢慶祝啊，咁啊食飯喎。咁舅父個仔就出世咧，當年1994年，舅父唔係外公咧就非常之高興你飲緊生日宴，當時咧就係食圍先啦，不過就唔係呢間分店。牛雜煲又得，牛雜煲清湯羊就補啲，飲下湯。牛雜煲唔可以飲湯係嘅。牛雜煲鹹啲，上去先。諗唔到咁多人啊！依家咧係呢個時間喎，6點都未夠，坐滿喎。原來有套餐但係我哋唔要套餐啦，要唔係呢個，要羊肉煲，68蚊一斤。選擇咧牛雜煲。火鍋嚟嘅，佢個煲底，仲有油浸飛魚，未食過真係。先頭喺樓下見到嘅鐵板叉燒絲魚腸煎蛋，好特別咯！佢哋啲食物。豉味火腿丁羊炸麵，哇！19蚊8啫。呢啲係肉類嚟嘅，都唔係貴。椒鹽泥鰍33，哇！至於非特價菜咧，就係呢啲椒鹽魷魚筒49蚊，我哋會叫翻啲姐煲嘅。佢大部分都係做姐煲嘅，農家雞。我咧燒雞都唔錯嘅，但係早排先食過燒雞，不必了。係咪娃娃魚又有啦，竹腸啦，咁而且咧佢仲會有好多選擇嘅，即係譬如係落啲紫蘇味咁啊得㗎，麻辣又得㗎，有啲遊客嚟到，佢想食辣啲喎，咁都可以嘅啫嘛。雪花牛仔粒88，哇！潤浸桑葉咁好啊！鱔炒蜆20幾蚊可以喎。炒沙甲28就菜你可以叫呢啲啊嘛，又要一個伊麵咁啊都好喎。呢啲咧就係我哋廣州人食咗幾十年嘅飯店，咁但係咧佢又未話經營不善啊，搞到要消失啊，咁又冇嘅我哋去到咁多個餐廳咧，如果講嘅餐牌夠大嘅、夠多咧、夠講得耐咧，呢度係其中一家嚟嘅。咁以前就係呢間分店咯。我同老婆咧就未去過呢間分店，其實都去過嘅啦。都唔好慢慢讀晒出嚟啦，揭啲特色啲嘢俾大家睇嘅。咁大概大家知道咩價錢啦撈起手撕雞添喎，葱油雞又有士撕雞。各位翻到嚟咧，係呢個係可以食㗎，尤其佢哋嘅出品士撕雞。呢個醬汁咧喺廣州市區啲餐廳不常見，又會賣得好貴。珍寶炆羊腩138一粒，又或者後邊仲有好多啦，不一一細讀啦焗生蠔嘅。五柳蛋嘅蒸草魚多到不得之了啦！讀咧讀到下一集都未讀完啦，大家自己翻嚟選擇嚇。佢哋呢度咧咁火爆係有原因，有套餐，套餐係100蚊不到呢一個。咁有啲咩食咧？就有呢一堆啦，咁18選1，果汁豬扒脆皮雞即係燒雞啦，怪唔得咁多人點燒雞啦。啫牛蛙即係田雞啦，蝦醬豆角啦，幾好啊！有冇啫雞啊？冇咯。冇啫雞喎。係冇，梗係冇啦。咁佢係18選5喎。18選5啊！係啊！怪唔得咁多人食啦！哇！我而家睇下邊先知嗱，你選5，
你有雞啦，脆皮碎香雞啫，斬個白切雞，我算一例啊，得10嚿啊，好味。我算得一例啊，果汁豬扒得5嚿，我算啊嚇。套餐少啲，我算。喂，你起碼有5味菜啊！100蚊2人消費5個菜。如果你係一個遊客，你可以試勻5味菜，呢個係核心。你唔使試好多嘅，佢俾面盤你咁大，你係食唔晒嘅。睇到咁耐。係咯，睇咗咁耐，仲要咁啊！羊腩煲係冇嘅喎。係啊，原先仲喺度。原先俾個羊腩煲吸引咗上嚟啦。佢係打邊爐㗎咋。係啊，打邊爐一個煲，咁你仲要食配菜，其他我唔使食啦，係咪？咁而家改咗要個啫煲、啫雞煲，要一個咩話羊聖子啊，咁啊伊麵。不過我哋都夠食。唉，夠食，咁啊剩低仲攞翻啲俾個女咯。呢個套餐吸引啊！果汁豬扒你仲可以海蝦啊，我全部要大菜，佢冇話唔得嘅喎，係咪？佢最多就話誒嗰味餸冇啦咁嘅啫，冇你總唔能夠樣樣餸都話冇㗎。哦，真係夠內本喎！啊，真係不得了啦！哦，佢限量發售，限量限40份，成枱都係都冇40份啦，20份啊，一日有40份賣。咁都冇問題啊，唔使搶啊！你而家買，佢話有咪得咯。哦，似乎120蚊有啲咩食啊？魚肚羹，哦，佢呢個120蚊咧就咁樣啦，就冇得揀噶啦，就直接就係呢啲咯。咁其實都可以嘅，啊，所以老店都係要咁樣先能夠經營得到啊。哦，2到3人清補開煲羊肉套餐，湯底、羊肉1斤，雜菜、米粉、醬料，應該係打邊爐嘅我估，即係個燜好俾你自己煮咁樣我估啊。我呢個都可以啊，其實。唔緊要，嘔晒鑊氣，套餐有冇最高？定要試嚟最高？哇！你嘅招牌都寫明住話俾你知要食最高。係食唔到羊腩煲咪啫煲咯，冇問題㗎，幾好添喎，好似做。羊腩煲好似係要上網團購。但係咧就要翻耐少少啦嚇，同埋都等得幾耐喎。咁有咁好㗎噃。好嘢食啊，唔怕等。係啦，即係你一叫完因為擺低咁，你就驚啦。睇下食乜嘢？如果係呢啲啫雞嘅咧，就真係你一叫完就擺低，你就係嘛？油又唔多，水又唔多。唔多水又唔多啊，夠熱啊個煲。哦，即刻鎖住咗個水分。好味喎，晒手嘅。好吸引。就試下味，幾錢話？40幾蚊。大煲。哇！作為餐飲。好吸引啊！通常都會揀。我夾咗呢嚿，放涼一下先。唔值得去嘅，我哋唔會去。佢裏邊有啲蒜頭，有啲薑，有啲洋葱，咁啊，梗係要有啲蔬菜配搭下㗎嚇。嗱，下邊咧開始就見到有啲油滴咗出嚟啦，開始會見到啦。窿邊最緊要。呢度啊嚇，天氣凍咪食呢個，仲有啫牛河。唔記得點啊？咁啊，點都係特價啊！特價就冇得揀咯。好食啊！嗰啲雞肉好靚，好滑啊！啫煲咧最驚兩樣嘢，唔係啲肉唔靚，而係第一太油，第二咧味道太鹹，佢都唔會。雞係有雞味嘅。佢係水汪汪。同埋水汪即係好似撈汁啊！你哋。撈汁啊！佢講得啱。最高嗰個咩梗？網上嗰個笑死。最起碼一擺低嗰陣冇一汪水啊！一汪水啲唔合格。但係一汪水唔合格，咁佢擺咗咁多蔬菜，一定要夠熱。係啊，唔夠熱就唔好食。呢個夠熱，呢個應該係鐵煲嚟嘅，佢唔同話我哋平時去食嗰啲沙煲啊。鐵煲仲熱啊！
咁啊，通常呢啲煲咧有幾樣我哋可以整咧，一個黃鱔啦，第二個係雞啦，田雞其實都好食嘅。以前食田雞就話唔好，因為驚佢有唔係驚佢要種田嘅時候咧食晒啲田雞咧就唔會捉蟲。依家咧其實都係佢田雞都係飼養嚟俾人食嘅啫。如果捉晒嘅話，佢唔食蟲就唔得噶嘛，係咪？嗯。唔會好空口食嗰啲。係，空口食都得，即係唔需要配飯啊嗰啲。夠熱就得嘅。係，呢啲咧配啲啤酒啊咁啊好啊，真係好火爆，滿座喎全部。我後邊嗰度係啊，今日仲係星期一嚟喎。仲要又凍又。係啊，又要凍喎，真係難得啊嚇。係。我諗住上到嚟大把位㗎。嗯。份量都唔少，又揾到一嚿我喜愛。啊，佢好原始，佢唔係落好多配料。其實有啲咧，佢係做落多啲糖㗎，令到佢咧更焦糖色，咁啊賣相更好啦。得呢嚿係燶㗎咋，芫茜啊仲好味，繼續食啦。而家呢袋台你都發現咧已經滿座，仲要等位嘅，咁同埋我哋啲餸啊已經嚟齊啦。先頭咧同老婆喺度討論嘅一個事情咧，就係而家後生唔同以前，而家後生咧係真係好願意慳低啲錢，然之後咧去供樓啦，去這樣那樣啦，去買車。而家啲後生咧就唔係嘅，車唔買，因為難停車啊嘛，買電雞，啊車電雞嘅啫，唔係為咗慳錢，係為咗方便。你叫佢買樓更加唔好諗。一個玩樂咧，飲食咧就捨得啦。咁啊呢碟咧就係伊麵。大家會覺得喂，點解好似咁寒酸？千祈唔好搞錯，19蚊9毫啊！呢個係特價嘅，咁而且一蝦仲有春嗰啲喎，伊麵，哇，巨多嘅伊麵，哇19蚊一碟。咁蝦咧就開咗邊嘅，同埋有春嘅添喎，有啲啊，卷啊，廣州。哦，真係〜真係餐飲業咧競爭好大啊！呢個係聖子蒸聖子，但係釀嘅點釀法咧？我先頭都覺得好多疑問㗎啦。佢係咁嘅，佢係呢度咧有啲肉啊！我俾大家睇下把遮係點啊，唔係把遮啊，個聖子啊，唉，上邊有嚿肉嘅，下邊係聖子咁樣。難食就算唔上，但係咧，同我印象中嗰啲蒜蓉蒸聖子就真係好唔同嘅，但係就唔會腥咯。聖子人上星期啊，星期五啊，我哋咧有啲肉喺入邊嘅。咪去打包嗰啲生蠔俾個女話腥喎，啊真係唔識食。唔係翻到去唔好食嘅。哦，即係翻咗去腥。聖子入邊再釀啲肉，食啲鮮味咯。依家聖子可唔好？係，而家聖子唔係好肥。唔肥啊！係，食個鮮味啦，係。好食喎，整碗飯中意咯，唔係淨係抱住啲傳統，哇！呢個撈飯正。食為先係咁嘅，好有新意，唔係淨係抱住啲傳統，又或者淨係攞啲傳統出嚟撈錢嗰種咯嚇。開咗好多年。好多年。你咁大？有冇我唔知啊，最起碼表弟30歲啦。係啊。94年出世嘅表弟，至少。1980年開係應該係1980年開業嘅，佢哋係同我差唔多大。哇！呢個好過呢個喎。伊麵啦，有種牛油味嘅啦，低配版龍蝦伊麵，但係食起身啲味唔會爭好遠，一樣會落牛油嘅喎。粵菜又可以做。粵菜個範圍好大，
平嘅話咧，但同埋佢樣樣都齊嘅喎，好似呢一個咁，有蝦個有蝦，有蝦有意麵個有意麵，可以做到好平。貴嘅咧，仲有最靚嘅新鮮大龍蝦，係啊，或者阿拉斯加長腳蟹咁嗰啲咧嚇，2000蚊減收你啦。我咧，佢哋呢度咧調味咧唔鹹嘅喎，包括呢個都係唔鹹嘅。一下個麵同埋嗰個啫雞都唔會太鹹。19蚊唔鬼多。大佬真係抵食。怪唔得咁多人啦。攞個杯麵烚好咗，擺兩隻蝦都唔止得19蚊。七仔啊嘛價錢。七仔嗰啲車仔麵啊嘛。便利店嗰啲價錢啊，老婆話係。跟住再食件雞，哦呢嚿好食啊！呢度真係超多人。呢嚿夠燶，同埋雞髀肉好食啊！老字號街坊最愛啊！最尾埋單116蚊8毫，咁啊，肯德基咁嘅價嘅。呢個係支付寶啊平咗1毫1咯，又食飽飽，除咗我哋經常去嘅羊都廣場以外咧，其實周邊都好多嘢食嘅陳家祠。即係唔會差得過翻去西關，即係黃沙地鐵站好多，而且黃沙地鐵站咧感覺上即係周邊嗰啲啊嚇好似冇坐得咁舒服添，太舊啊，因為咁都好多新店嘅，食個粥粉麵飯得。如果你係遊客嘅話嚟到呢度梗係唔想周圍行噶嘛。1分錢1分貨，住對面咪唔使行咁遠，雖然500幾蚊。咁都冇問題啊！嗱，住對面行前啲，多嘢食到不得之了啦。星期同大家推介過嗰度中山8又得住喺嗰度，咁都係400零蚊，大概都係呢個價錢㗎啦嚇。咁如果你話我唔得㗎，我要再平啲嘅，咁啊7天咯，咁梗係冇咁市正㗎啦嚇，肯定冇咁市正㗎啦。有嘅豐儉由人。係豐儉由人，廣州最好就係有得揀。有得揀啊！包括廣州都係最主要。廣州最主要就係有得揀。如果你喺香港嚟未食過嗰啲咩呢個咩胡辣湯啊，聽過未食過？你可以試下㗎。我哋唔中意食啫嘛。外省菜算少啊，我哋唔中意食啫嘛。或者有香港觀眾中意食咧，係咪？深圳最主要係湖南菜。廣州外省菜好難生存。係難啲啊，吃力啲啦。係啊，你睇下嗱，我100蚊做到5個。咁樣食到咁樣。嗰啲係嘅，我哋琴晚諗住出去啦，凍啊懶啊，叫咗個肯德基，使幾錢啊？使咗70幾80蚊，係啊。仲要飲品冇叫。冇叫嘢飲嘅喎。係啊，你又可以叫佢陶居又得。呢度仲有陶居。仲有間永利。飲早茶都得㗎呢度。呢啲都有嘅，反正就嗰個天氣已經越嚟越唔穩定，我哋都係時候要返屋企啦。而家其實都只不過係6點46分嘅啫，唔係好晏。